各位朋友，大家好。卡城嗰個天氣比我預期咧就即係溫暖好多啊！即使天氣好冷，但係人心都好熱嘅，唔緊要啊！我哋即係成日去海外都講一句説話咧，同海外啲我哋啲香港嘅朋友或者即係我哋啲同胞咧，我都話我哋係即係天涯若比鄰，海內存知己。我近時喺大學教書嘅時候咧，我哋教新聞傳播，咁我自己係教有一科叫傳播新科技，即係大概喺70年代末期咧，我哋都睇到即係未來嗰個世界咧，就係一個真係地球村，無遠弗屆嘅啲信息可以大家有一啲所謂同社會關係，即係即使你身處唔同嘅空間咧，你可能大家個理念相同咧，就會有啲默契咁所以即使我哋喺香港，你哋喺加拿大，通過一啲所謂傳播科技，我哋嗰個溝通咧係好密切嘅。我哋喺香港有啲喺我哋身邊嘅人，我哋同佢好生疏嘅，例如民主黨咁，好似我都唔識佢嘅，係咪？咁但係同我哋距離好遠嗰啲人咧，反為就好親切嘅。咁所以呢個就係地義心同，精神一貫。